嗱，嗰日行超市就買咗5隻嘅急凍包，咁佢就已經pre-cook咗，即係話煮熟咗，但係我一樣都要清潔同埋處理咧。嗱，你見我已經拆咗3隻出嚟。嗱，咁拆嘅方法咧就好簡單嘅啫，你搣開佢呢度啦。嗱，搣開佢呢度之後咧，你見到下低呢啲係腸，我哋唔愛㗎。咁腸入邊咧就有一個黐住嘅。咁我哋咧就界開呢一個我哋叫 muscle 啦，就係黐住嗰個殼同埋嗰個鮑魚㗎。嗱，咁腸嗰啲就唔愛咯喎，由佢留喺個殼度啦。除非咧你想用個殼咧，咁先至搣咗腸洗乾淨個殼啦。嗱，咁除咗腸之外咧，呢度有個嘴，我哋都搣埋佢唔愛㗎。就係拎起個鮑魚啦。咁你見到啲腸就唔係介落啲腸度，係揾把刀咧撩入少少喺啲腸入邊咧。嗱，呢度有個連接住個殼同埋肉㗎，咁咪撩咗佢咯喎。撩咗佢之後拎出嚟就唔要啲腸啦，搣咗佢啦。跟住呢度有個嘴都搣埋佢唔愛。嗱，咁呢啲殼我唔要嘅，我唔係蒸嘅，我抌咗佢啦。咁咧，我洗佢，揾清水洗下佢啦。嗱，跟住都未夠嘅喎，我哋要用鹽去洗㗎。嗱，落多少少鹽，擦一擦佢啲邊，呢度啦，啲邊嗰度落喺啲，擦乾淨佢。雖然可能佢急凍前已經洗過啦，但係都係最好自己再洗多次。嗱，揾個乾淨牙刷，用鹽嚟擦佢啦。嗱，咁如果你買嘅係生鮑魚咧，咁你就蒸佢5至10分鐘啦。咁譬如呢啲咁細隻咧，5分鐘到已經得㗎啦。如果你大隻嗰啲就要蒸耐啲，蒸熟佢。嗱，咁我倒咗啲水先，除咗用鹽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用少少生粉，捽一捽佢個邊。咁嚟洗擦乾淨啦。咁如果你買嘅係生嘅都一樣咁做啦，洗乾淨佢，咁然後咧就蒸熟佢。嗱，咁洗擦乾淨之後咧，再揾清水洗下佢啦。我再會拎個去水喉頭度沖下啦。嗱，啲鮑魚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就索乾晒佢水分先。咁浸呢個花香醉甜包咧，我仲有準備到其他嘢啦。我就會有2粒紅棗，有10粒呢個桂圓乾同埋1茶匙嘅杞子乾。咁咧就將佢咧用清水沖下佢就得㗎啦，就唔需要浸㗎呢個。因為我哋跟住浸嘅時候咧，就會用酒嚟浸啦。咁另外咧就有呢度咧，你見有5粒嘅玫瑰花冧乾嘅，咁就係喺超市度買啦。你喺茶葉嗰度啦，或者你去啲泡茶店咧就有得買㗎啦。咁為咗佢入味咧，我哋要芥花啦，就喺呢度啦，芥開佢斜斜咁啦，一刀刀咁。咁芥好晒之後咧，我哋跟住咧就浸佢啦。我會用咧材料好簡單，半杯味淋啦，再加半杯香草露，
好香啊，已經聞到。跟住呢，就加入2湯匙嘅玫瑰露酒，就少少啦，等佢有玫瑰嗰個清香啦。攪攪佢啦，攪勻佢呢幾種酒，將呢度紅棗、圓肉、杞子擺晒落去。個玫瑰花都係擺埋落去，就同啲鮑魚一齊浸咁就得㗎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但係食出嚟好香好味㗎，就要擺喺雪櫃啦，浸佢成兩日到，咁佢入味呢就更加好食。好啦，我已經做起咯喎，我等2日呢就有得食啦，係咪唔難做呢？嗱，就冚好佢擺雪櫃，咁2日後我就攞出嚟食㗎啦。如果你有興趣買包熟嘅鮑魚，就蒸都唔使蒸；如果生嘅，你就蒸佢5分鐘。呢個細隻啲嘅鮑魚就5分鐘就得㗎啦。嗱，我已經浸咗2日啦喺雪櫃，今日呢我就攞出嚟擺好佢啦。咁你見到浸過嘅紅棗同埋圓肉杞子都脹卜卜，係充滿呢個酒香嘅，所以食嗰陣時就好好味㗎。而至於浸過嘅花心呢，我亦擺咗喺呢度。咁如果你想話顏色靚啲呢，嗱，呢啲就係泡茶用嘅花瓣啦。咁你可以擺多1-2個喺度做裝飾。而家有時鋪頭呢，亦都有一啲花瓣賣呢，就係俾你裝飾嘅。不過如果浸嘅話呢，我就中意用泡茶用嘅玫瑰花心啦，因為佢本身係俾你泡茶用呢，佢嗰個香氣呢係濃好多㗎。嗱，咁我就做好晒啦，就係咁簡單，大家不妨一試啊！至於圓肉杞子同埋呢個紅棗呢，浸過之後呢都非常好味㗎。